大家早晨，好開心咧，可以咁樣透過校園電視台去同大家分享我嘅一日啦。揀咗今日，咁今日咧係一個星期裏邊嘅其中一日嘅平日啦。咁係相對唔係最得閒，亦都唔係最忙，咁就有啲空間可以記錄下。不過就比較平凡少少咯。咁就希望大家可以了解多啲，或者可以知道到底我哋一日嘅工作係做啲咩嘅咧。Let's go！我咁快已經返到嚟 office 啦，就喺呢度諗住開組啦，帶大家上去我哋嘅辦公室啦。我上到嚟咧，就首先見到我哋嘅會議室啦，然之後咧就係教會辦公室啦。咁呢度就我哋平時做嘢嘅地方啦，兜個圈先嘅。咁啱見到開同傳道啊 ，hello。係啊，咁咧，因為我啱啱加入，所以你見到好多隻好少嘢嘅。但係最重要介紹呢樽水，我一日要飲2 lit 水嘅，2 lit 啊，冇錯。跟住咧側邊咧就有張台啦。咁咧今日暫時都係一個算係乾淨嘅潔淨嘅狀態嚟嘅。係呢啲就係大家送俾我嘅生日禮物啦，多謝大家。仲有呢邊都係嘅，咁咧就會見到好多其實幾多垃圾嘢，幾多得意嘢㗎。就係上完呢個小組啦，跟住就係翻去 office 繼續做嘢嘅時間啦。好啦，今日啲花幾咧？之後咧就去練歌啊，約咗老師們去練呢個復活節崇拜到敬拜啊。練完波啦，唔該啦，開心，跟住就翻去 office 繼續做埋啲嘢啦。而對我嚟講咧，今日有難得嘅機會可以攞起部手機記錄自己喺藍田坪喺屏東服侍嘅一日咧，都好特別。即係當然會唔慣啦，因為第一次啦，覺得好尷尬啦有陣時，但都鼓起勇氣去做。咁一嚟係想讓大家知道多啲，認識我哋多啲啦，亦都唔好覺得我哋好神秘啦，知道我哋做緊啲咩啦，亦都唔好覺得我哋冇嘢做啦。同埋咧，亦都係想記錄低可能都最後差唔多倒數啦，倒數喺藍田坪嘅服侍嘅階段咯，亦即係倒數喺屯門區住嘅階段啦，已經進入。因為我嚟緊都要去宣教啦，如果你已經聽過嘅話，有印象嘅話，你差唔多
同呢個屯門嘅天空講拜拜咧。咁今日嘅記錄就到呢度啦，拜拜。